秦始皇、司马迁、孙中山、宋美龄、哥伦布、拿破仑、爱迪生、希特拉，一个个熟悉的名字，一段段惊心动魄的历史，古今风云人物，主持张伟国、罗永生，同你细数古今中外传奇人物的风云事迹。古今风云人物又同大家见面啦，连续两次咧就讲呢个西方嘅风云人物，啊，今次啊讲翻中国，咁啊讲呢个人物咧，大家都一定好熟悉噶，就系清朝嘅雍正皇帝，胤禛。有所谓清初有三大疑案啊嘛，第一个就系孝庄太后下嫁啦，第二个就系顺治皇帝出家啦，第三个就系雍正夺嫡啊嘛，咁我哋今日嘅主角雍正夺嫡呢个咧，其实一个好大嘅疑案嚟噶，其實本來仲有啲小説野史嗰度嘅，但到上個世紀三十年代咧，著名嘅學者孟森先生，北京大學孟森教授寫一篇文章嚟提呢個問題，歷史就話雍正奪嫡，咁成為咗一個學術界嘅一個熱點啦。到而家咧，都仍有好多人寫好多文章嚟討論呢個問題。當然，隨著好多資料嘅發現啊，大家各抒己見咧，奪嫡呢個問題咧有唔同嘅睇法。我哋日後咧有時一定同大家交代嘅。係啊，我逐一咧就否釋呢個咁樣嘅根據證據啦，嚟否釋呢個雍正奪嫡呢個咁樣嘅説法啊。咁究竟符唔符合歷史事實咧？冇錯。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咧，而家我哋能夠掌握嘅歷史資料咧。其實咧就唔係太全面嘅，咁第一樣嘢就係我哋所謂嘅正史啦。咁我當然啦，我哋要講歷史咧就不能夠離開呢個官方保留落嚟嘅資料檔案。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咧有呢個環境嘅證供嚇，我哋好多時咧就要知道呢個嘅地方喺邊度啊。我哋如果搞清楚嘅話咧，就好容易解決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搞唔清楚嘅話咧，就得個想像嘅啫嘛嚇。譬如我哋大家好清楚。康熙皇帝死嘅时候就住喺畅春园，咁畅春园喺边度嚟咧？我哋搞唔清嘅话咧，如果你去北京朋友知道，就喺北京大学隔篱嘅啫嘛，系咪先？北京大学隔篱咧就有即系几个院啦，有好多几个院啦，畅春园啊、承泽园啊，再远就圆明园。其实呢啲喺清代系啲皇宫别院嚟嘅，系啲公侯皇将喺度避暑啊，甚至后来咧圆明园啊，雍正帝将佢扩建成为第二个紫禁城咁嘅作用嘅有。系啊，而家有里边咧好多嘅园林啦，冇错。比紫禁城里边咧更加我哋就舒服，吓更加去接近大自然。如果大家去过呢个紫禁城嘅参观嘅话，你知道啦，哇，树都冇多棵嘅，除咗啲御花园后边嗰、那个，而一个御花园里边就物质质啊，根本啊一啲开扬都冇嘅。咁而喺呢个嘅所谓三大殿啊，后来里边嘅乾清宫啊，嗰啲咧就冚唪唥系真系冇遮冇掩嘅，系嘛？虽然宏大。但系咧住嘅时候就唔舒服噶，冇错冇错。咁因此嘅缘故喺康熙皇帝嘅时候咧，就将佢自己嗰个办公嘅地方，又是康熙晚年，就搬到去呢个嘅畅春园。啊，当然畅春园今日已经不存在啦。点解咧？就系、是、多得我哋嘅西方好多嘅列强啊，包括呢个所谓英法联军之役，后来嘅八国联军之役，咁啊喺攻入呢个中国嘅时候，将佢咧抢掠。放火燒咗，咁於是冇咗啦。嗱、嗯，另外一樣嘢就係、是、咧，就譬如我講嘅地點嘅時候，你搞清楚咧，咁就好容易咧掌握咗呢個咁樣嘅、我所謂歷史嘅背景啦。咁、所以因此嘅緣故咧，我哋讀歷史或者讀啊討論任何嘅我哋所謂問題啦。都係以事實為依據就比較好嘅，咁啊冇咁容易俾人洗腦啊嘛，係咪啊？其實話説回頭，頭先阿張生提到，所謂官方檔案，其實我雖然佢嘅立場可能同你唔一樣，但係有幾樣嘢係唔可以瞞騙大家。就我哋歷史嘅最重要嗰啲基本事實啊嘛，時間啊、地點啊、人物啊，係咪先發生過咩事？呢啲係冇辦法係可以即係隱瞞到嘅，呢啲係即係眾目睽睽冇辦法 share 到呢啲基本事實。系嘛？发生咗就发生咗，边年边日有边件事，你唔可以将佢抹咗佢噶嘛，唔可以噶嘛。所以官方嘅档案咧，我哋嘅重要性就佢记录咗一个差唔多系日程表啊，或者系嗰个流水账嘅形式，好多嘢系排列咁落嚟咧。我哋知道嗰个发生嘅经过，嗱背后嗰个原因咧，当然我哋去探讨啦，系咪先？但系嗰个经过系好重要嘅都系。仲有啲相關嘅人物啊嘛，嘛，譬如嗰件事，邊個人曾經參與嘅，你佢加個人減個人，咁啊都會造成好多嘅矛盾噶嘛。喺記錄上邊，阿甲記低同埋乙記咯，喂，點解多咗呢個人，或者點解少咗呢個人？呢個人應該出現嘅，點解冇出現？咁啊，你造成咗好多嘅矛盾。呢啲矛盾啊，就喺我哋研究歷史嘅時候咧。
就發揮咗一種巨大嘅所謂作證能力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唔需要擔心話點樣，就淨係聽呢個官方檔案咧，就一定就錯誤嘅，一定咧就係被誤導嘅，未必如此嘅。所以讀歷史或研究歷史有個最好嘅地方咧，就係能夠根據資料事實嚟要作出呢個判斷嚇，就唔係話咧隨便咧。道听途说，人咁讲就咁听。即系我哋今日嘅主人翁啊，雍正夺嫡呢个话好大嘅控诉嚟嘅。实际上系咪咁咧？我哋咧从好多个场合睇到咧，并非一定系如此嘅，系咪先？张生可，并非一定如此，因为好多好错综复杂，好多人物啊，好多事情咧，我哋可以从好多角度睇到咧，可能系一啲佢嘅政敌所散播出嚟一啲谣言啊，或者各样嘢咧，企图咧否定佢得位嗰合法性啊，系咪先？有咁嘅可能性，我哋唔排除咁嘅可能性噶嘛。另外仲有一樣嘢就係、是，亦都可能咧，就係雍正得位嘅時候咧，就係、是、通過某種非正常嘅手段，但係咧就獲取咗呢個帝位，不被其他人認可。冇錯啦。咁既然我強勢地攞咗呢個位置啊，如果改變唔到呢個事實啦，咁於是咧啲人咧就不斷地咧係流傳好多嘅所謂飛短流長啦。好，咁呢個咧就開場嘅部分咧就差唔多啦。咁我講雍正皇帝咧，佢係喺清朝入關之後咧。已經接近呢個嘅八九十年，係啊係啊，咁啊就統治呢個中國，順治啊18年啦，康熙61年啦，加埋已經成80年啦，80年啦，冇錯啦。咁然後佢自己在位13年，咁啊剛好咧就接近100年啦。咁所以對清朝嚟講咧，已經係一個相當之穩固嘅一個時代啦。咁、而另外一方面咧，清朝喺呢個逐漸建立對中原嘅穩固嘅統治嘅過程裏邊咧。亦都出現咗好多我哋想象唔到嘅事噶，例如就係清朝喺入關之後咧，就好咗尚武嘅精神噶嘛。但係到呢個康熙、雍正嘅以後咧，清朝好多即係第二代、第三代嘅我哋叫做貴族八旗子弟啦，開始慢慢咧就發達啊嘛，個個都係高高在上啊，擁有各種嘅特權。咁於是乎咧，勇猛進取嘅精神咧就慢慢消磨啦。呢、這個此其一。第二個問題就係咧，清朝已經建立咗幾十年啦，咁好多呢個嘅官僚集團裏面咧，慢慢形成好多不同嘅派系，佢哋嘅利益啊，亦都咧矛盾重重。咁、而有部分嘅人咧，就可以轉到空子、建立黨派嚟、到咧貪污舞弊營私、咁就互相攻擊，各種各樣情況都有啦。咁尤其是康熙皇帝在位期間咧，康熙皇帝嘅人咧以仁慈咧著稱嘅唔係好鍾意殺人，又唔係鍾意發嬲。咁而康熙本人呢，喺晚年嘅時候呢，就奉佛好虔誠。咁嘅情況之下呢，就即係人呢叫做呢仁慈嘅君主。於是乎呢，對一啲貪污舞弊營私各種各樣嘅問題呢，所謂隻眼開隻眼閉。咁於是令到清朝嗰個嘅吏治呢係非常之腐敗嘅。咁嘅情況之下呢，雍正皇帝繼位之後呢，就開始整頓呢個吏治，咁因此嘅緣故，有人就認為咧，雍正皇帝嘅人咧，你哋外間流傳佢就係非常之唔妥當，利欲熏心嘅人，或者係陰謀詭計嘅人啊。咁但係事實上咧，唔係喺佢施政嘅時候又為民做咗好多好事咯。嗱，譬如我哋可以講到有幾樣嘢，大家要關注下。譬如第一樣就火耗歸公啦，我哋只會講嘅養廉民嘅制度啦，攤丁入地啦，改土歸流啦。解除戰户啦，係咪先？釋放戰户啦，秘密建署啊，軍機署建立等等，其實喺整個清代嘅歷史當中都好重要嘅。尤其是前面嗰幾種關係到國計民生，我先再講過，譬如火耗歸公啦、養廉銀啦、攤丁入地啦、開除戰籍等等，都係好重要、好重要。可以話成就咗後來咩啊？呢個清代往後嗰接近200年嗰個所謂盛世嗰個基本嚟，可以咁講，亦都糾正咗康熙晚年嗰啲政治上不正之風，可以咁講。係啊，咁而家仲有一樣嘢，就對雍正皇帝又提拔好多咧，所謂能力啦，有才能嘅喺治理老百姓方面咧，係有正職嘅一啲官員咧，係上到呢個高位啊。例如大家好熟悉嘅田文鏡啦，呢、這個嘅李慧啦等等嘅人咧，莫爾泰等等，莫爾泰等等嘅人咧。成為咗呢個嘅朝廷重臣典範啊，典範啊，仲有譬如史夷籍啦，咁呢啲人咧都係喺雍正年間啊非常之有作為嘅一啲嘅大臣，能力嚟嘅都係能力嚟。咁因此嘅緣故咧，就有人認為雍正皇帝在位期間係清朝所謂承先啟後嘅一個人物。咁如果冇咗雍正皇帝咧，未必清朝能夠咧係進入
後來嘅乾隆時期嘅盛世啊，咁嘅情況咧，呢、這個就係、是、呢、這個人咧嗰、那個嘅歷史評價。是值得我哋咧，系再三嚟咗，系深究嘅。另外仲有啊，其實雍正咧可以話係即係中國歷史上邊一個嘅勤奮到極點嘅君主嚟嘅。佢在位十三年，基本上未離開過北京，而係親自睇奏折，個個奏折自己朱批嘅。十三年累積咗成千上萬嘅朱批奏折，淨係出版就而家都仲有好多整理緊。系嘛？個個係睇到好細微嘅，有佢自己嘅字跡喺度睇，所以呢個睇到呢個真係好勤奮、好留心國家，以國家嘅即係發展為自己嘅一個咁嘅事業嚟，佢咁佢一個係好留心政治、好將以個心嚟治國嘅君主嚟嘅。係咁啊！既然咧呢個雍正係一個極之富有爭議性嘅一個君主，咁、我哋不妨咧就係探究下佢嘅背景、出身，冇錯，同埋咧佢走上呢個我哋所謂帝王之路嘅歷程。雍正帝胤禛是清圣祖康熙皇帝的第四子，出生于康熙十七年十月三十号，亦即是公元一六七八年十二月十三号。他的生母是乌雅氏，乌雅氏在宫中的地位低微。胤禛出生之后，康熙十八年晋封为德嫔，二十年晋德妃。康熙皇帝子女众多，一共有三十五子、二十女，其中只有二十四个皇子、八个皇女儿长大成年，其余都在婴儿阶段夭折。夭折的皇子不列入兄弟的排行次序，因此胤禛其实是康熙帝的第十一个皇子。德妃乌雅氏生育了三子三女，除皇四子胤禛之外，还有胤造、胤禔以及固伦温宪公主。另外两位公主出世之后没多久就夭折。康熙帝的皇子命名第一个字是胤字。雍正帝胤禛登位之后，所有人必须被位，亦即是不能够用同皇帝名相同的字，于是这么多个皇子名入面的胤字改为允字，而一些同皇帝名相同又或者是相近的地名亦都要更改，例如直隶真定府改为正定府，江苏仪真改为仪征，河南真阳改为正阳之旅。古今风云人物，主持张伟国、罗永生。雍正皇帝就是康熙的第四仔，所以四阿哥，其实就不是十一仔嚟嘅，十一仔嚟有好多个应邀节啦。呢度讲又讲啊，点解个邀节？有学者就研究过，可能同阿康熙皇帝咧早结婚，八岁做皇帝，十二岁就做老豆。所以咧，其實佢頭嗰幾個仔女咧，都係好早夭折咗，可能同佢本身咧都未發育完成有關係嘅，啲genes唔好，可能有咁嘅關係。所以佢第二個頭嗰三四個仔啊女咧，都係夭折咗嘅。到十一年，康熙十一年，佢嘅大阿而家後來嘅胤氏啊大阿哥，先至咧可以話成長起嚟。其實已經係咩啊老四嚟嘅啦。如果係男仔就嚟。係啊，咁啊，然後咧就佢嫡長子就係呢個嘅胤盈啦，即係我哋叫二阿哥，後來立為皇太子嘅。咁啊，當然啦，再第三嘅咧就係呢個嘅成親王胤子啦，一個好有才學嘅王子，編咗四呢個古今圖書集成啊嘛。呢個古今圖書就喺佢廿六歲嘅時候，奉康熙皇帝嘅聖旨咧，係做總裁，編撰呢個作最偉大嘅百科全書。咁呢個古今圖書集成到今日為止，仍然係清朝最重要嘅百科全書之一。當然佢嗰個地位咧比唔上後來嘅四庫全書啦，因為佢規模冇咁大。但係佢咧就係以不同嘅學科、不同嘅學科、不同嘅事物作為佢嗰個嘅單元嚟到咧，係編嘅一個百科全書。咁啊，同四庫全書唔同。四庫全書咧就係以呢個嘅集合啲書籍為基礎嘅。到呢個雍正年間至完成嘅嚇，咁啊編咗咧成哇～
幾乎有成三四十年。咁當然啦，作為呢個總裁咧，佢唔可以一手做曬嘅，所以佢引用咗好多有才學嘅士大夫，其中最出名咧就係大家知道啊，陳夢雷啊，呢、這個福建人。咁而四阿哥咧。呢、這個就係胤禛啦，呢、這個胤禛咧，有好多不同講法，又話佢原底唔係叫胤禛，過咗身嘅一個澳洲某間大學嘅學者啊，金城毅教授，其實佢本身係滿洲貴族，佢姓蓋新國老嘅，佢早年喺六七歲嚟寫過多書，就睇咗一啲即係清宮嘅檔案咧，就提出一個好特別嘅説法，就話胤禛呢個名佢奪的之後自己改嘅喎，啊佢以前個名叫乜嘢唔知嘅喎，所以有啲學者打個笑話就係叫胤 X 嘅嗰種。咁啊呢個就唔好理佢啦，我哋出生嘅就喺康熙十七年出世嘅，係、嗯、啊。咁嗰年咧就係公元嘅，大家非常之容易記啦，啊叫1678年，冇錯冇錯。咁啊要記住六七八就得啦，所以加個一字喺前面加前面。1678年出世嘅，佢阿妈咧就系、是、一个其实出身啊比较即系低微嘅，佢阿爸佢阿妈系品级低微，但系身世其实唔系一定。乌华氏就系呢个满洲正王其人啊，佢阿爸爸咧就是、一个中级嘅武官，做一个督军参领嘅，叫做威武。咁但系咧乌华氏入宫嘅时候咧，其实咧唔被看上，所以最初嘅时候佢只系个宫女，甚至连最简单嘅常在答应嘅身份都冇嘅。系啊。但後來俾阿邊個阿康熙皇帝即係寵幸咗之後咧，就武憑子貴啦，生咗胤禛啊嘛，生咗胤禛。咁所以咧，胤禛響康熙十七年出世，咁佢第二年咧十八年咧就即刻封咗嫔啦，得嫔。再過多兩年咧，就做埋妃，但係咧就行人止步啦。中康熙一生咧，到六十一年啦，佢死之前咧，康熙死前，雍正嘅媽媽都仲係得妃。所以雍正覺得咧唔係好妥當，所以雍正即位之後咧就上咗個封號俾佢媽媽，叫做仁寿皇太后。但我好景不常，但係仁寿皇太后都享唔到呢個正號咧，就過身享雍正元年。所以後來咧，雍正皇帝追封佢做咧孝恭仁皇后。咁呢個就係佢媽媽啦，即係呢個德妃。咁但係德妃另外仲有兩個仔嘅，咁但係佢細仔。啊，就拉仔啦，就係咧十四阿哥胤禛。咁呢個有個講法喎，胤禛呢個名啊，原底唔係叫胤禛啊，叫胤禛。叫胤禛，呢個禛同真咧個寫法咧就真係非常接近。滿洲話一樣，滿洲話一樣，所以用滿文嚟到寫呢個兩個人嘅名嘅時候，兩個名係同像字母嘅。冇錯，不過咧就有啲即係譬如台灣嘅莊吉發教授就話咧，只係有輕音同重音嘅分別，所以讀嘅時候咧都略分到。但系写嘅时候咧，因为佢都系拼音噶嘛，就根本上睇唔出啦。所以佢原底咧就叫胤禛，咁但系后来咧，因为雍正皇帝咧就唔中意佢呢个名，咁啊强迫佢改咗叫胤禛。呢、這个题字啊复杂无比，即系个四字旁做个题目嘅题吓。咁呢个字啊打电脑咧都好难打。咁当然。除此之外咧，佢有三十幾個仔喎，康熙皇帝咁啊，能夠成長都廿幾人，24個啊嘛，咁啊就其中啊有啲都幾有才能嘅。嗱呢個講開又講話，其實嗱清人入關之後咧，少數民族面對咧廣大嘅漢民族咧，其實咧好快就漢化咗嘅。其實咧，我哋大家諗到啊，其實如果大家回應翻上一代咧，譬如我哋話老兒蝦即係皇帝嗰啲，全部唔係冇漢名噶嘛，呢個對音嚟噶嘛，因為滿洲人咧就習慣咧就取啲簡單嘅名字。咁就如果要寫成漢文咁啊點咧？就直接用嗰個對音啦，譬如多爾衮咁樣，呢個攝政王多爾衮。其實多爾衮咧，滿洲話嘅意思係咩？就是、官嚟嘅，官嚟嘅。咁啊點解寫成多爾衮咧？原來發滿洲話嘅音嘅時候咧，就等於我哋啊當時嘅官話咧多爾衮漢音咁啊，所以直接係對音寫過去嘅。係啊。又例如另外一個咧好特別嘅，響康雍年間有個好重要嘅一個內閣大學士叫馬齊。嗱、啊、呢、這個名好漢化，係咪先？大家覺得同當時嘅張廷玉漢人大學士一齊名。哦，原來馬齊咧係滿洲人嚟嘅。馬齊咧係滿洲話一個咩？一個鐵鈎嘅意思。佢唔係姓馬嘅，唔係姓馬，唔係姓齊嘅，係啊。佢另外咧就滿洲姓嘅，冇錯啦，冇錯啦。名叫馬齊，冇錯啦，譯咗過嚟嘅其實。嗱、康熙皇帝就係第一個入關之後嘅滿洲皇帝咧，採用字輩嘅。嗱、啊，其實最初係用寶字輩嘅，所以大阿哥叫寶清。二阿哥之後來嘅人叫寶成嘅，所以其實本來有地位嘅。如果大家有個好著名嘅詞學家叫納蘭聖德，佢本來著名叫納蘭成德嘅，就因為要被二阿哥寶成個位就改做納蘭聖德啊，咁就被位。但係後來唔知點解咧，康熙皇帝覺得寶字可能唔好啦，就改咗所有嘅仔咪叫胤。胤嘅意思咧，從說文解字嚟講就係咩啊？就是、子孫相繼承嘅意思，即係。希望大家香灯好旺盛啦。咁至于佢啲仔个用士字部再加嘅，咁胤禛个禛字好特别啦。禛字咧就是、表示受到神灵感应而得福嘅意思。
咁樣就而家佢第二個字咧，都係用事業王或者神靈嘅字嘅。冇錯。咁佢啲仔既然咁多咧，咁而康熙皇帝年紀又大嘛，一路到佢死嘅時候啊，已經係69歲，接近70歲啦。咁啊，就換句啲仔咧，陸續成長啦。冇錯，冇錯。咁啊，喂，啲仔大咗之後咧，就必然會有好多矛盾啦。冇錯。喺個矛盾係點咧？留翻下次繼續講啦。古今风云人物，编导罗咏琪，监制韦佩文，香港电台文教组制作。